賊仔。嗯。今日係我哋喺 Serbia 嘅第4日。嚟緊就準備出發咧去呢個行山，其實係有啲近琴日我哋行嗰邊嘅，咁但係今日咧就會行喺海邊嘅，同埋咧中途咧就會附近一啲 waterfall 啊，仲有啲 spring water 咧，我哋就可以去游水啦。話說我哋住嗰間好靚嘅 apartment， 跟住係超大咯，但係勁平咯，即係講緊咁2晚咧3個人咧先嚟260蚊港紙。仲要係咪佢仲幫你洗衫？係。跟住咧，今朝早仲送咗啲嗰個咩針俾我。因為佢屋企出面咧有啲針咧，佢收就覺得哇勁大粒喎，啲針係咁大粒嘅咧。因為其實喺香港都淨係見到嗰啲針嘅果乾咯，跟住佢好少，其實應該會喺香港食新鮮嘅，因為佢就摘咗好多俾我哋入嚟。佢啱啱食完早餐，落緊就出發出發。Let's go, let's go。而家係嚟到我哋而家第一個景點啊，瀑布叫 Tupalissa， 係我唔知我有冇讀錯。去到春天嗰陣時咧，佢係真係可能好似我哋琴日睇嗰個瀑布咁多水咯。想話啲水真係勁凍咯。Here is not so deep。哇！哇！Hey guys. Oh. How do you feel with your leg? Quite comfortable after you stay. Yeah, after you stay for a while, you get used to it and it's good for your muscles. You want to enter? 可以睇下呢個人。You will see it's not now. It's not so close. You enter and then go out, and then other time you will see it's easier. Ah. It's not so close. 再嚟嘗試。第2次係要，但係都係好凍。但係咧，而家 stay 耐咗咧，其實係幾舒服啊！我覺得。我已經浸到大髀都 OK 喎，我想講。係啊。我覺得我哋可以行完山咧，可以再翻嚟浸一次，應該就會好舒服。係啊。但係啲水又多咗咁臭腳。呢度仲有啲小蝌蚪。係啊。俾大家睇下啲小蝌蚪。It's very good. Thank you so much. No, it's fine for me. It's fine for me. He doesn't like watermelon. But thank you, but thank you. You don't like, okay. Пошли, а? Правильно, может. It's good. Добре, добре, next point. Можеш такова. Super. 行下就真係食咗人哋啲西瓜。我要將呢個西瓜皮啃落。Thank you。我哋而家準備好開始要出發行山。係啦，我呢個山叫咩？應該同琴日嗰個差唔多，可能矮琴日嗰個少少，因為琴日係塞爾維亞最高啊嘛。咁今日我哋就係去琴日嗰座嘅對面，咁就附近亦都好高啊嗰個峰，但係應該我估有去到2100米咯，係啦，我估。一個估算，因為琴日目測覺得有呢個2100米。免費生果，係 raspberry 新鮮。免費生果永遠都係最好味。免費嘅。係。主要唔會好酸咯。係好
粒嘅都是係咧。好甜喎。They are eating for spoon. Chat Jay? I have so many from the nature. 朋友咧佢話咧呢度咧係唔俾移除呢啲樹咯，因為咧即係呢個係一個自然嘅生態保育區咯，跟住你就可以睇到啲樹咧drop 咗落嚟之後咧，跟住其實就會有啲新嘅樹啊嗰啲花啊嗰啲就喺上面生長，之後形成一個好自然嘅生態循環咁樣，就好似以前咧去睇嗰啲 documentary 咁樣。Just cross to the opposite. 喺度蕩失咗路成個幾鐘之後，終於揾翻到條路出去啦。我哋琴日咧就喺呢度，誇張喎，大風程度係。我哋好快就落翻山，翻返去apartment嗰度休息啦。因為第二朝我哋要晨咁早起身去搭3個幾鐘頭車。喺我哋翻去之前，用緊剩低嘅時間去 explore Belgrade 呢個城市。我哋而家已經係去到呢個塞爾維亞斯拉機場。我哋5日4夜嘅行程咧，今日咧就結咗結束。我覺得咧呢5日4夜咧真係過得好快，其實係不斷喺山上面 spend 咗好多時間。同埋我哋第一日係好夜先到啦，咁其實嗰度已經冇咗1日啦。今日都有3-4個鐘咧係用嚟 travel 嘅時間，揸車翻返去樓東呢邊。如果有機會嘅話，我都會希望咧可以再嚟呢個城市可以再睇下，因為今次都主要係喺山上面。最尾日，今日其實我哋得可能2-3個鐘留翻喺 Belgrade 呢邊個 City Centre 呢邊去行，睇都睇得唔多啊，但係新同舊嗰個 contrast 咧係真係好大。但係我覺得成個 feel 其實都幾calm幾 chill 嘅。咁其實呢個國家唔知係咪因為咁啱係有朋友帶之下啦，我都覺得係比我想象之中係好玩嘅，係啦。咁但係當然我哋有好多行山嘅地方咧，都係真係要揸車，同埋真係要有同道嘅人帶先會去到咁樣咯。咁但係呢度嘅嘢食啊、風景啊或者物價咧，即係我都覺得係留一個長啲嘅時間咧，都唔會覺得好肉赤咯，因為物價真係好平，同埋嘢食咧，我都比我哋意料之外咧係覺得好食。再可能我哋咁啱去2-3個禮拜歐洲，咁就更加覺得呢邊啲嘢係好食。即係暫時我唔係去到好多地方，但係歐洲嚟講算係咁咯，啲嘢食嚟講都算係中上嗰啲位。如果你中意我哋嘅片就 follow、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